豬腳薑，咁材料準備好晒啦，有薑醋、雞蛋同埋豬手。呢煲薑醋底就已經係一早煲好咗噶啦。咁呢啲薑呢，就唔係普通嘅薑，係紫薑。咁呢個紫薑呢，係肥嘟嘟嗰隻東薑嘅紫薑，咁啊好好食嘅煲薑醋。嗱呢個係之前煲嘅舊薑，咁跟住今朝又加咗啲新薑落去，跟住呢，而家呢就加埋豬手。咁啊呢啲豬手呢係雪藏嘅，我中意食雪藏嘅豬腳就好啲咯，因為唔使有蹄啦，唔使有好多肉嘅。咁呢一種呢個皮係好煙韌，亦都好好食嘅，又經濟實惠啦。咁我哋就將佢翻嚟洗乾淨啦。如果有啲毛呢，我哋掹好佢，掹走晒佢，跟住出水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擎乾水就可以加落去煲噶啦。咁呢個豬腳呢，就唔需要爆嘅，我哋直接擺落去得噶啦。咁擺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大約係煲半個鐘頭啦，跟住就之後嘅味道呢係靠焗嘅啫嚇。咁一擺晒落去就可以呢，就仲係加埋雞蛋。我今日又準備咗5隻雞蛋啦，咁就一齊落去滷咯。就咁樣擺晒落去，跟住呢，煲滾咗之後收細火，已經滾起咗。滾起咗之後，我哋呢就開蓋煲。大約煲咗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先至收細火冚蓋。醋呢都好容易滾瀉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係要收細少少啦。或者你可以用一個大啲嘅煲嚟煮都得嘅，不過我就中意用細煲，因為細煲呢先至就算你嗰啲材料呢多呢，都可以浸得個面呢容易啲咯，唔使用咁多醋咯。咁就咁樣就 OK 啦，跟住我哋就用細火呢煲佢咯。而家我係用1度火嘅啫，最細嘅啦。咁我哋就會煲30分鐘。好啦，煲咗8個字啊！你睇下呢煲幾靚嘅薑醋，係啦。咁我哋呢煲到呢個時候，其實薑醋呢係用慢慢浸熟佢嘅，或者係浸到佢腍嘅啦。我哋而家咁樣呢。吉入去呢，其實已經吉得過㗎啦。咁但係就我哋唔再煲啦，因為佢呢係薑醋係醋嚟㗎嘛。咁佢會越浸越腍㗎。同埋呢，點解要浸呢？係因為啲薑醋呢可以分解啲鈣出嚟啊。咁所以呢係可以令到我哋嗰個吸收會好啲咯。咁所以要浸啦，越煮越腍嘅佢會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原煲咁樣擺喺度浸一晚，聽日先食。當然而家食都可以嘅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介紹啊！薑醋蛋好好食嘅，大家一定要煲。